由於 Gleena 嘅形象過於恐怖，冰島教會曾經正式介入。1746年，宗教當局明文禁止父母再用 Gleena 嘅故事嚟嚇細路，認為會造成過度嘅恐懼同精神傷害。之後嘅幾百年入面， Gleena 雖然仍然存在喺傳說之中，但係形象已經被弱化，唔再係日常嘅教育工具。我係 Captain Maya， 我係 Captain Violet， 歡迎登上20號。航海日誌032，冰島聖誕巨魔。啊開啊開啊，唔係喎，應該係呼呼呼，聖誕快樂啊！雖然已經過咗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 聖誕快樂同埋新年快樂啊！唔知今年大家有冇收到自己想要嘅聖誕禮物呢？ Captain Violet， 你有冇收到聖誕禮物啊？我有收到聖誕禮物啊！哦，係咪你自己想要噶？係我自己想要噶。我今年冇聖誕禮物啊，哈哈！聖誕老人仲未嚟，可能我今年唔乖啊。哦，咁講到聖誕禮物呢，聖誕節最重要嘅人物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聖誕老人，吼吼吼！Captain Violet， 你心目中嘅聖誕老人係點樣樣噶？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俾大家聽？係好高嘅，大肚腩，白色頭髮，白色長鬍鬚，戴圓咕碌眼鏡，騎住聖誕鹿喺煙通度入侵人哋屋企派禮物。入侵人哋屋企係啦，咁應該各位水手嘅腦海都會浮現出頭先 Captain Violet 所形容嘅差唔多樣嘅人物啦。除咗如果有日本嘅水手，可能會浮現肯德基爺爺嘅 image。我就係覺得好似肯德基爺爺。係嘅，除咗個服裝之外，同埋啲鬍鬚。但係你知唔知日本嘅聖誕節係會食 KFC 噶？唔知喎，真係噶？係啊，佢哋嘅傳統係食 KFC， 就係因為肯德基爺爺似聖誕老人。佢係有個原因嘅，但係我唔記得咗係咩原因。總之係聖誕大餐就係肯德基咯。哇，其實都幾正喎。係啊，其實都幾好，我覺得。我寧願食桶裝嘅雞多過食 turkey 係咪？係啊，多過食燒火雞。都係嘅，火雞可能會鞋啲。係喎，除非我可以食雞髀。但係雞髀可能都應該會鞋啊，佢咁大隻。係咯。今日20號嚟到冰島啊，好唔好凍啊？冰島人可能未必同意呢一個聖誕老人啊。莫非有屬於冰島嘅聖誕老人 figure？ 係啊，佢哋嘅聖誕 figure 係好特別嘅，聽下就知噶啦。你幻想一下，一個聖誕老人就可以令到小朋友咁開心，令到小朋友可能會變乖，起碼喺12月啦，又可以令到個節日更加有氣氛。咁如果有13個聖誕老人，咁有13倍嘅歡欣咯。哇！但係呢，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后羿射日嘅故事呢？10個太陽就唔係淨係同陽光玩遊戲咁 chill 噶啦。13好似係一個不祥嘅數字嚟噶喎，喺外國。係嘅，但係應該唔關事啊。即係同呢一集應該唔關事。係又係13，好似我哋之前講 Phantom of the Opera 咁。係咯，但係今次應該唔關事嘅。雖然喺今時今日呢13個所謂嘅聖誕老人啦，因為受基督教同埋美國嘅 Santa Claus 影響，已經變得好似聖誕老人嘅存在咁樣，會派禮物俾乖嘅小朋友。但係呢，其實喺古代嘅冰島傳說，嗰13個人呢並唔係嚟派禮物嘅，而係嚟惡作劇嘅。正確啲嚟講，佢哋13個唔係人啊，而係山怪嚟嘅。冰島人呢會叫佢哋做 Jólasveinarnir，英文就係 The Yule-lads。但喺介紹呢13個山怪之前呢，首先要介紹一位好重要嘅人物，冇佢呢就冇佢哋13個，就係佢哋嘅媽媽。你好聰明啊 Captain Violet。係啊，噔噔噔噔，就係佢哋嘅阿媽 Gleena 啦。講起 Gleena 呢，水手們應該會有一種似曾相識嘅感覺。唔知你頭先聽 intro 嘅時候有冇啲似曾相識嘅感覺呢 Captain Violet？ 就係上集你講過咩爸爸？係啊，你好有記性啊。係啊，佢就係同巴巴亞嘎一樣，都係會捉同埋食細路嘅。而唔同嘅係 Gleena 呢，只會喺冰島嚴峻嘅冬天，喺聖誕前後先會出現嘅。關於佢嘅外表呢，都有唔同嘅講法。對於佢嘅描述，
最早可以追溯到去13世紀中世紀文獻，部分文獻呢就話佢係屬於 troll 嘅，即係山怪或者巨魔啦。其實我初頭都有諗過個題目係應該叫聖誕山怪定聖誕巨魔，但係好似聖誕巨魔好聽啲。但係我之後都會可能即係稱呼佢做山怪咁樣。咁通常呢都會被描寫為體型巨大啦，外貌醜陋，頭上生住好似啲破碎玄武岩咁樣嘅角，性情兇殘，住喺偏遠嘅山區或者荒原嘅。咁另外有啲版本呢，就話佢係比較似人類啦，通常會被形容係身形高大，但係都仲係好似人咁樣嘅。佢會着住啲破舊嘅衣物，個面容好粗糙，眼神兇狠啊。可能仲有啲誇張嘅特徵，例如係啲過長嘅手臂、異常嘅牙齒，甚至係駝背，披住厚重嘅毛皮斗篷，孭住一個入面裝滿住啲細骨嘅袋啊。咁大家可以幻想到嗰啲入面嘅細骨就應該係啲小朋友嘅骨頭啦。咁呢啲元素呢，喺唔同時期、唔同文本或者口述嘅版本入面都出現過嘅，但係呢就比較少一齊講。喺傳說入面，Gleela 最出名嘅行為就係捉唔聽話嘅細路，然後煮嚟食啦。佢會喺冬天，尤其是係聖誕前後落山巡村嘅，檢查下邊個小朋友偷懶啊，唔聽父母話，唔幫手做家務。呢個設定呢，並唔係好似巴巴亞嘎咁樣用嚟單純嚇小朋友，叫佢哋淨係要聽爸爸媽媽話咁簡單嘅，而係呢，同冰島以前嘅生存環境有關嘅。因為呢，冰島冬天天氣極端啊，日照時間短，隨時呢都會有暴風雪，而且啲物資喺冬天呢仲唔係好夠啊。幻想下喺個嚴冬之中，如果你冇晒嘢食嘅話，係冇可能再出去揾嘢食噶啦。細路如果唔守規矩，可能真係會影響到一家人嘅生死。所以呢 Gleela 可以話係本質上係一種以恐懼嚟維持社會秩序，幫助古代冰島人生存嘅工具性怪物咯。咁另外呢，當有糧食短缺或者有小朋友失蹤嘅時候呢，佢哋都會賴落去 Gleela 度嘅，係啊。可以話係為哀悼提供一個宣泄嘅出口啊，將隨機嘅殘酷變成一樣可以理解嘅嘢。喺現代嘅冰島，Gleela 雖然仍然為冰島人所認識啦，都有出現喺啲故事啊，或者藝術作品啊、裝飾同埋喺啲旅遊宣傳裏面啦，但係呢，唔會再強調佢係食細路噶啦，只不過係一個象徵以前經歷過嘅一個過去嘅一個人物咁樣咯。而隨住 Gleela 嘅淡化呢， intro 都有講啦，因為教會嘅介入，由大約17至18世紀開始呢，就開始流傳佢13個仔嘅故事啦。咁佢13個仔呢，相對上就冇佢阿媽咁恐怖啦，但係呢，一開始佢哋流傳嘅形象呢，都唔係幾好嘅。相傳呢13個山怪會逐個由12月12號開始，直至到去平安夜24號就會由山上面走落嚟做唔同嘅惡作劇噶啦。我唔知大家有冇開過一個聖誕倒數日曆啊？ Captain Violet 你有冇開過聖誕倒數日曆啊？有啊，每日都有驚喜。咁我以下就會同大家開一個聖誕山怪日曆啊。雖然聖誕節已經過咗，好，但係佢就唔係由1號開始，係由12號開始嘅。咁首先12號登場嘅就係 Diggersdorf， 可能唔係好標準啊個讀音。咁佢譯名呢，我會譯佢做騷擾羊群者啊。咁以前呢，冰島人通常都會喺冬天將啲羊趕入去地窖或者地下室嗰度養嘅，因為太凍啦出面。咁當屋主呢，聽到地底傳嚟啲羊好不安嘅叫聲，就代表呢一隻山怪已經揾到佢哋啦。雖然喺冬天呢種噪音都好常見嘅，但係呢，聽落都依然會令人好心寒，因為羊群始終係每間農場嘅命脈，對於佢哋嚟講係好重要嘅。佢雖然都係一隻好多人驚嘅山怪啦，但係呢，佢其實同其他兄弟一樣，身體都會有缺陷嘅。呢一隻山怪對腳呢係一支木條嚟㗎，所以佢雙腳嘅行動呢就非常之僵硬啦，行起路上嚟好唔方便咁樣。所以呢，如果你聽到佢喺度騷擾緊啲羊，最好呢就係由得佢，等佢自己走啦。由得佢騷擾我啲羊？係啊，因為佢其實都唔會做到啲咩，佢淨係騷擾下啲羊。
因為佢要趕喺日出之前去多啲人屋企騷擾其他人嘅羊。我唔可以趕佢走㗎。但係你應該唔會夠佢打咯，因為佢都其實都好大隻，佢山怪嚟嘅。哦，你都未必會夠膽惹佢咯。同埋佢始終係 Glina 嘅仔啦，咁你唔知惹完佢之後佢阿媽會唔會翻嚟報仇啊嘛？報串係咯，所以你由得佢呢，其實佢可能就會好快就去下一個人嘅屋企嗰度騷擾其他人嘅羊，好似聽落都唔係好大傷害性啫呢一個。咁到13號就係叫做 Gilliash 山溝懶鬼啊，佢會匿埋喺你屋企附近嘅山溝入面，等你瞓着咗，佢就會喺半夜入面潛入啲牛欄，將入面所有牛奶偷到一滴都冇得剩。因為咁，有好多家庭都冇晒啲牛奶嚟到整節日需要嘅醬汁，甚至連冰島傳統嘅乳酪 ski 都整唔到。呢個乳酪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嘢食嚟嘅。14號就係 Stufulge， 你可以叫佢做矮冬瓜啦，或者短腳仔。佢哋呢就會喺冰島嗰度周圍走，專門就去偷人哋屋企嘅平底鑊同埋煲啊。目的呢就係為咗刮走晒留喺上面嗰啲香噴噴嘅鑊焦啊嚟食。幾好喎，幫我刮走啲鑊焦。但係佢哋會嚟偷埋個煲嘅喎。咁如果個煲好乾淨咪冇事咯。你都可以咁講，聽落好似冇乜嘢啦咁，但係呢，其實喺想當年嘅冰島，煲同埋鑊都係好珍貴嘅。珍貴係啊，因為冰島本身係冇鐵礦，亦都冇自己嘅礦業啊。佢哋嘅金屬餐具全部都係要靠進口嘅，所以呢係好貴嘅。對於一啲窮苦人家嚟講呢，呢啲煲餐可能就係佢哋全屋最值錢嘅家當。之後就到15號啦，15號就係 Huluslik 類似啦，佢就係舐匙羹怪啊。哇！顧名思義，佢會潛入冰島人嘅屋企，周圍揾啲匙羹嚟到舐啊，希望可以喺上面揾到少少剩菜殘渣嚟填肚。佢之所以咁樣做呢，好可能係因為佢有一種好古怪嘅身體缺陷啦。因為佢係好瘦嘅，瘦到好似得返排骨咁樣嘅啫。其實呢種營養不良嘅樣喺山怪界嚟講呢係好少見嘅。通常山怪呢唔係好大隻啦，就好肥嘅。其實我唔知佢就咁舐啲匙羹可以食得幾多嘢咯。我覺得佢係生積咯，即係食極都食唔飽啊，成日都好肚餓啊。有可能係，所以就咁鬼死瘦。阿媽又冇嘢再俾佢食啊，佢阿哥又已經舐晒啲煲嗰啲鍋巴，所以佢就可以舐匙羹。啲牛奶又已經俾阿哥飲晒。但係佢之後佢有其他兄弟呢，係真係會偷真嘅嘢食嘅。我又會喺度諗，佢會唔會係因為太孱弱呢？所以係咪唔夠人打啊？唔夠啲兄弟打，所以佢就只可以舐匙羹咯。好慘啊！15係啊，15號好慘。跟住呢，就到16號嘅 Potaskivik 叫做清煲怪，又搞啲煲。係佢會偷偷地潛入人哋屋企，周圍揾人哋剩低嘅醬，剩低嗰啲濕濕碎碎嗰啲燒肉啊，或者煮完嗰啲菜煲啦。總之呢，就係將入面嗰啲渣啊，或者碎碎啊，全部都刮到乾乾淨淨。好似話呢個角色好大機會係整出嚟嚇啲細路啊！唔好食剩啲碎。係啦，等佢哋乖乖地食晒啲嘢，因為剩咗嘅餸嘅香味會引呢隻山怪過嚟啦。因為喺以前嘅冰島，所有糧食都係要留返嚟過冬噶，所以浪費食物係一件好大罪嘅事。我哋頂多都係話粒粒皆辛苦啫。佢直情係出埋山怪去嚇啲細路。係啊，農夫好慘噶，你要食晒啲飯。唔係，我哋都有話，即係刮唔乾淨會嫁個豆皮老公或者娶個豆皮老婆嘅，但係都冇山怪咁恐怖應該。係啊，因為北美嘅神話就係好出名山怪咯。係啊。我記得之前你有一集都係好似話想講山怪噶嘛。係啊，Banshee 啊，之前講 Banshee 係 Celtic 噶嘛，跟住佢屬於北美神話其中一部分。北美神話就係好多時同呢啲大自然嘅山精妖怪有關咯。跟住嗰陣時有講過話，之後睇下會唔會講山怪，因為我見 Netflix 有一套電影就係講山怪。
北美唔係北歐咩？啊，北歐啊，北歐係係，好似而家好似出咗二，哦，係咩？我唔知喎，反而係啊，山怪二，佢嗰邊好興咯，好興用山怪，係啊，佢哋好相信山怪嘅，係啊，所以嚇細路都係用嗰番山怪。即係有部分人真係相信係真係有山怪咯。嗯，係啦，之後就到我哋開到幾多號啊17啦，係啊，17號就係叫做 Askaliki，幾好聽喎呢個名。我譯咗出嚟就唔會咁好聽，佢就叫做舐碗怪，好似同舐匙羹怪大同小異。係啦，佢最出名就係舐乾淨啲碗入面嘅嘢食啦。咁佢哋有幾肚餓啊？係啊，啲煲煲餐餐碗碗碟碟都俾佢舐勻唔晒。係一個舐一種嘢。唔係咯，係啊，咁但係咧呢一隻山怪呢，佢係特別鍾情一種叫做 Asker 嘅冰島傳統有蓋嘅木碗啊。但係呢，佢唔係淨係偷啲碗咁簡單喎，佢偷嘅方法呢係好恐怖嘅。佢呢會喺夜晚匿喺小朋友嘅床下面，好恐怖喎！靜靜雞等佢哋飲完碗湯或者食完個布甸之後，一放低個碗，佢哋就會迅雷不及掩耳咁樣搶走個碗，將剩低嘅嘢食倒晒入口。但係啲小朋友喺床度食嘢嘅咩？可能佢哋會啩。喺張床度飲湯啊！呢個故事教訓啲細路唔好喺張床度飲湯咯。係。如果唔係就會山怪仆喺你床下底搶你個碗飲埋剩翻嗰啲湯。即係可能佢哋諗住食完 dessert 就瞓覺，布甸，跟住之後食完就擺低個碗，跟住再玩一陣就瞓覺啦咁樣。但係佢哋一擺低個碗，佢就會俾人搶咗啦咁樣。係都有講話呢個角色可能就係想嚇啲細路，等佢哋乖乖地準時上床瞓覺咯，就唔好再三更半夜話要食宵夜啊！即係如果你夜媽媽半夜可能又再食嘢嘅話，可能你隻山怪又會再仆嚟嚇你咁樣咯。山怪係咪夜晚先會出現㗎？係啊係啊，跟住之後就到18號啦。18號就係叫做 Húsdaskellir 扮門怪啊。係啊，而佢嘅唯一目標呢，就係好似佢個名咁樣，就係扮門啦。由佢出場去到月尾啦，佢都會喺屋與屋之間閃嚟閃去，由偏遠嘅西峽灣一直去到最熱鬧嘅雷克雅未克市中心。佢會潛入去屋入面，癲咗咁樣將啲門嘭嘭嘭咁樣閂埋，目的呢，純粹係想嚇醒屋入面仲瞓緊覺嘅人。因為呢，通常以前冰島好多屋都係用草皮起嘅，所以隔音未必係好好啦。咁再加上冬天好大風咁樣呼呼聲，可能啲人就係咁樣想像到呢隻山怪啦。因為呢一隻山怪啦，好多細路成個聖誕節都嚇到唔敢轉側啊！佢哋相信係扮門怪嚟咗佢哋屋企巡視啊，睇下佢哋有冇唔聽話。佢唔係淨係扮門㗎咋，佢會入埋嚟睇。佢係扮門啊，但係咁你聽到呢啲聲，咪會覺得係有山怪嚟咗夾住你咯。即係如果你係小朋友嘅話。係冇得鎖門㗎，因為用草皮起嘅屋，應該就算鎖咗門都唔會話好似而家啲門咁樣咁實咯。因為而家其實就算喺我屋企，有時即係鄰居嗰啲呢，喺對面開門呢，我都聽得好清楚其實。哦，係啊，因為我屋企係喺走火樓梯不遠處啦。跟住呢，一有人落樓梯嘭嗰度門嘅時候呢，我都覺得好似係有人開緊我度門咁咯。所以其實唔好話以前嗰啲屋，其實而家啲屋我都係會，即係有時會 feel 到道門會響咁樣咯。係啊，所以可想而知以前嗰啲屋會可能更加應聲啊。成棟大廈都有好多扮門怪，充斥喺周遭。係，可能就係扮門怪嚟揾我。19號就係叫做 Skillanmur 雨落大胃王啊，偷雨落。係啦，佢個名入面顧名思義啦，都有個 ski 喺入面。其實呢 ski 我頭先都有提及過，呢種乳酪就係冰島一種非常之口感好滑啦，好似忌廉咁樣嘅乳酪啊，係冰島嘅國民美食嚟嘅。雖然呢，一年四季都有得食呢一隻乳酪啦，但係呢，佢喺聖誕期間食就更加正啊，因為喺一連串聖誕大餐嘅中間食，可以幫手解下膩啊，清爽下。咁我哋上岸之後有冇得試食啊？
睇下點啦。係啦，我唔開估住，係啦。但係唔知大家有冇諗起呢？頭先佢個兄弟喺度偷牛奶嗰個呢？係啊，我就係覺得佢哋會打交咯。係咯，佢哋咪感情唔係幾好咯。因為佢兄弟如果偷晒啲奶，人哋整唔到乳酪，佢就冇得食乳酪。係咯，佢哋兩個好似有少少矛盾咁，我覺得。可能佢要去食晒啲乳酪，跟住佢阿哥先去偷牛奶咯。但係咁人哋咪冇晒啲牛奶。但係佢阿哥嚟先噶喎。哦，因為佢真係按日子出現嘅。係啊係啊。吓，咁咪可以預防咯？點樣預防啊？即係知道聽日偷牛奶嗰個會嚟，咁咪飲晒啲牛奶先咯。但係你唔會飲晒啲牛奶先噶嘛？你要留翻，你仲有咁長嘅冬季要過，你一次過飲晒。又或者要知道刮匙羹嗰個嚟，咪洗乾淨所有匙羹先咯。洗乾淨啲匙羹，洗乾淨啲煲先。都得嘅。你都可以咁講，你都可以咁講嘅。但係你話匙羹啊、煲嗰啲就可以洗乾淨啫。但係你扮門啊、拆咗道門先，偷乳酪啊，或者之後係拆咗道門先，後日先裝翻。或者之後有啲真係嚟偷食物㗎喎，咁你冇得預防，你冇理由唔食嘢㗎嘛。哦，偷食物真係好兇狠啊！嚟緊20號嗰個就係要偷嘢食啦。20號就係叫做 Bunad Luggage 香腸小偷啊！哇，好可惡啊！係啊，我都好中意食香腸。喺冰島菜入面呢，其實煙燻呢係好受歡迎嘅烹調手法嚟嘅。煙燻魚同埋煙燻羊肉呢，喺全年都好好賣啦。咁一種叫做 Bua 嘅煙燻香腸都係好受歡迎嘅。不過呢，由20號晚開始，你整呢種香腸嘅時候呢，就要加倍小心啦。因為呢種腸係呢個山怪唯一想食嘅嘢啊，而且呢，佢偷嘢食嘅手法非常之專業啊。傳聞呢，佢會潛入去你屋企啦，然後匿喺天花板嘅柱上面，好有耐性咁樣等餐飯煮好，等到嗰一刻，佢就會喺上面飛落嚟搶走晒啲香腸，殺你一個措手不及啊！咁我嗰晚唔整煙燻香腸咪得咯？佢會留13日嘅。吓？係啊，每一隻都係會留13日嘅。Oh my god！咁我間屋嘅四周圍，即係床下底啊、煙通啊，即係每一個地方咪伏住一隻山怪咯，可能。係啊，係咪好得人驚？其實可能分分鐘仲得人驚過 Glila， 雖然佢哋唔會真係食細路，但係可能分分鐘個心理恐怖仲恐怖過 Glila。係啊，咁如果之前嗰個阿哥已經偷咗啲煲，咁我咪整唔到香腸咯。咁佢咪又會好憎佢阿哥？應該係，但係可能唔知佢哋係咪都係用煲做呢？因為佢哋煙燻可能唔知擺入啲咩爐嗰度，就咁吊喺個火爐上面燒啊嘛，可能係啩。咁我就冇研究啦。但係呢，以上嗰啲都唔係最恐怖，嚟緊21號嗰個先係最恐怖。偷衫好凍噶嘛，冰島。哦，唔係，冇一個係偷衫嘅。偷木。不過你呢個 idea 都唔錯，你可以做25號嘅山怪。係啦，咁21號呢就叫做 Kluai， 係啦，咁上下啦。佢呢就係應該係13個之中最恐怖嘅。佢會偷笑。差唔多啦，有個偷字嘅。係要譯嘅話呢，你可以譯佢做窗邊偷窺狂啊。哇！佢就會伏喺窗邊，目不轉睛咁樣望入去你間屋入面。呢種咁得人驚嘅行為，應該係呢就係想嚇到啲小朋友喺又凍又黑嘅冬天嘅夜晚，乖乖地咁樣留喺室內，唔好周圍走啊！留喺室內咪俾佢望咯，喺室外先唔會俾佢望。但係佢就係夾住你，等你唔好出去嘛。因為如果你一出去就會，佢會點啊？佢唔會食細路噶，但係佢可能就會捉你翻去俾阿媽。因為佢就係想提醒大家 Glila 喺全國都有線眼啊，揾緊啲周圍唔聽話嘅小朋友啊。如果呢，佢望住我，我望翻佢會點？唔知喎，鬥望。應該冇小朋友會夠膽咁做嘛。其實平時恐怖片都會有呢啲情節，都唔會有人話喺個窗邊望翻去轉頭。係咯，你點會同佢對望啊？邊有咁浪漫啊？因為你話目不轉睛嘛，我想知道佢咪真係唔眨眼。如果你夠薑嘅，你可以下次去冰島試下。但係而家好似冇呢啲惡作劇噶啦，已經你已經過咗啦，冇得試。哎呀，
係啦，咁就去到22號啦。22號就係叫做 Gatatelush。傳聞呢，佢有一個超級大嘅鼻啦，佢會周圍去聞人哋個門罅，揾佢最中意食嘅冰島名產 Laurbluff。呢種好味嘅點心呢，通常只會喺聖誕期間整嘅啫。佢其實係一種炸過嘅薄脆圓餅，上面呢會刻一啲好精緻嘅花紋，通常都係葉嘅形狀。呢個傳說之所以會出現呢，好大機會都係因為以前嘅草皮屋啦，唔防風啦，冬天有風吹入個門罅嗰陣時呢，就會好似有啲索鼻聲咁啊，咁啊，可能就因為咁有呢個山怪出現啦。之後去到23號啦，23號就叫做 Keklukush， 佢會匿喺任何可以通往廚房嘅地方啊，門後面啦、台底啦、櫥櫃入面啦，或者係開咗嘅窗外面，靜靜雞咁樣觀察住裏面嘅動靜。而佢都係偷肉嘅，但係佢就唔係淨係偷香腸嘅。佢呢，等到一有肉擺上台，佢就會喐手噶啦。佢只要一揾到機會，覺得唔會被捉到呢，佢就會伸出佢一支好長嘅鐵鈎，將全家人成餐飯嘅主菜嗰嚿肉啊吊走佢啊。咁佢呢，同嗰個香腸小偷嘅兄弟唔同啦，佢完全唔會揀飲擇食嘅，所有肉都會食嘅。但係呢，佢會等全家人瞓晒覺之後呢，急急腳咁樣潛入去，逢肉就偷嘅。佢都會揀飲擇食咯，因為唔食菜。都係嘅，都可以咁講。所以其實唔單止係香腸要擔心，如果你煮肉都係要需要好擔心嘅，除非你係 vegetarian。係咯，我就係想講，唔知冰島會唔會有人食素啊？應該比較少，因為嗰度本身應該就唔係太多嘢食。係，嘢食都好難揾。你就算要揾嘢食，都係要即係冇咁凍嘅時候先出海打魚啊之類嗰啲，仲話要種菜，應該幾乎冇可能咯。咁係食冰菜，哈哈。好似 Neopets 咁樣。嗰個奄列，大奄列。係啊係啊。啲水手唔知我哋講乜嘢。同我哋差唔多年代嘅水手會知。吃得很慘了。好。咁去到最後一個啦，24號。最後一個我以為係聖誕節正日添，原來去到平安夜啫。你係咪真係有開過㗎？個日曆去到24號㗎咋？哦，係冇嘅。正日冇㗎啦。正日冇㗎，因為正日會有禮物㗎嘛。因為聖誕老人24號晚就會送禮物俾你㗎啦，如果你乖。OK。咁24號就係 Ketasnikish， 你知唔知佢會偷咩？俾你估下。有冇牽絲㗎？唔係食物嚟嘅，唔係喺廚房會出現嘅嘢。喺廚房都可能會有嘅，可以叫係一種工具咯。但係你應該未必會估到，因為而家已經唔係好常用。偷斧頭，俾多次機會你，唔係武器嚟嘅。唔係，我諗住係劈柴嗰啲咋。哦，唔係啊，都而家都有嘅，但係可能佢嘅功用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 ，exactly 係好似以前咁樣，即係主要嘅功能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咯，咁重要咯。偷嗰個柱。咩柱啊？磨嘢嘅東西。你講巴巴亞加個柱球啊？係啊，唔係柱球。唔係啊，咁開估啦。佢就係會偷蠟燭啊。而家好多喎蠟燭。主要唔會用佢嚟照明噶嘛，但係以前係真係會用嚟照明啊嘛。即係你而家只會係用嚟去裝飾咯。睇下邊個地方都係有啲地方都會主要用佢嚟照明嘅。都係可能啲好窮嘅地方或者冇電，但係而家應該好多地方都有電啦，大部分嘅地方。鄉下小村莊，鄉下小村莊而家應該都有電噶啦嘛？呢個年代應該都係嘅。好，呢個唔重要，係啦。好，偷蠟燭。我哋而家就即係可能覺得偷蠟燭好似冇乜嘢咁樣，唯一照明嘅工具。係啊，喺以前嘅冰島，蠟燭係好珍貴嘅物資嚟嘅。頭先都有講過啦，因為佢哋個冬天係成日都黑麻麻啦，咁所以就係要靠啲蠟燭嚟提供光線啊。仲要日照時間咁短喺冬天。係啊，日照時間每一日得3至4個鐘咯。咁你諗下，一日有20幾個鐘都係黑麻麻咁樣。而且呢，冰島人其實佢哋好中意嘅一樣活動呢，就係睇書啊。佢哋會全家人聚埋一齊睇書啦，係一個好古老嘅聖誕傳統嚟嘅。
正正係因為咁，呢一隻山怪嘅惡作劇呢，就顯得特別討厭啊！最離譜嘅係呢，佢偷蠟燭，佢唔係為咗攞嚟用喎，唔係照明喎，純粹係惡作劇。都係嘅，佢係惡作劇嘅，但係佢主要係用嚟為咗食啊！食蠟燭。係啊，因為嗰啲蠟燭呢係用動物嘅脂肪嚟整成啊，以前嗰啲冰島人。哦。所以呢，佢就係為咗食嗰啲動物嘅脂肪啊，佢就會偷嗰啲蠟燭，而且呢，佢好卑鄙喎，佢專係會揾屋入面最弱小嘅目標啊嚟落手，就係啲小朋友啦。佢哋會跟住啲小朋友入房啦，或者佢會喺佢哋睇書嘅角落嗰度，直接由小朋友手入面搶走支蠟燭啊！卑鄙。係啊，卑鄙無恥，就係咁。我哋終於開完我哋嘅聖誕山怪日曆啦。佢唔係山怪嚟嘅咩？佢偷蠟燭唔驚燒到自己着火咩？佢應該唔驚㗎嘛？唔知喎。佢要辣親，應該唔會整親佢嘅，我諗。但係山火唔係都係火山同火喺我嘅印象中係完全唔會混為一談嘅東西。佢呢啲星星之火可以燎原，雖然話佢可以燎原，但係應該可以食，但係應該唔會咯。應該佢哋唔驚呢啲咁細粒嘅火種。佢哋外貌其實都係好似人咁樣噶咯，演變到，所以我諗未必係好似傳統嗰啲即係電影入面嗰個山怪咁樣，係真係喺座山咁樣變成。佢哋係咪每個人個樣都唔同噶？因為我記得你有提及第一個係木嘅腳啦，跟住有一個係個鼻好大啦。佢哋係咪都有被塑造到唔同形象出嚟啊？有嘅有嘅，我之後都會有張圖喺 IG， 大家都可以去睇嘅。好，可以慢慢參詳下佢哋13個嘅靚仔樣。咁佢哋13個呢，就會由頭先講嘅12號開始，咁逐個一晚嚟一個咁樣啦。咁佢哋每一個落咗山之後呢，都會留13日嘅。所以呢，最早嗰個騷擾羊嗰個呢，就會喺24號就走噶啦。但係最遲嚟嘅蠟燭小偷呢，就會去到出年嘅1月6號先走咯。哦，其實呢13個搞破壞嘅山怪呢，可以話係由佢哋阿媽 Glila 一個好恐怖會食細路嘅形象，之後就去到由教會介入，跟住就開始慢慢洗白啊，可以叫做逐漸變得冇咁恐怖啦。但係即係又冇可能由一個咁恐怖嘅形象霎時間變成聖誕老人咁樣噶嘛。咁所以佢哋就呢13個仔呢，就變咗一個過渡期咁樣咯，類似佢哋就唔會再食細路啦，咁只係會做一啲睇落無關痛癢嘅惡作劇咁樣。去到大概19至20世紀開始城市化啦，同埋之後另外聖誕老人啊、基督教嗰啲文化開始傳入呢13個山怪嘅角色呢，就再淡化咗，係啦，再淡化咗，再道德化咗。雖然佢哋所謂嘅惡作劇都仲係會保留成為佢哋性格嘅一部分啦，但係呢，佢哋就會由一開始佢哋即係都會嚇下細路啊嗰啲呢，變成今時今日變咗聖誕老人咁樣嘅角色咯。即係佢哋都會好似聖誕老人咁樣會派禮物俾乖嘅小朋友噶啦。13個聖誕老人。係啊，係咪好正啊？佢哋會獎勵啲乖嘅小朋友，好似送下啲糖啊，送下啲小禮物啊咁樣，送下啲蠟燭啊，送下啲煲啊，之前偷翻嚟，偷翻嚟而家還翻俾你，懺悔。我好似睇過話，冰島嘅小朋友呢，而家會好似係會喺窗邊放，佢哋唔係放聖誕襪咯，係放鞋咯，跟住佢哋就會由12號開始放隻鞋喺窗邊咁樣咯。就會可能你乖就有禮物，但係如果你唔乖呢，就會有一隻爛薯仔啊！即係擺落隻鞋度。係啊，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因為我係知咗冇幾耐。其實聖誕老人呢，即係我哋認識嘅聖誕老人呢，如果唔乖嘅小朋友呢，佢哋係會放一嚿煤炭喺啲聖誕襪入面嘅喎，唔知你知唔知？唔知喎，定到我以為係唔擺禮物啫。係啊，我都以為係啊，但係原來佢哋係會放一嚿煤炭喺啲聖誕襪入面嘅喎，即係如果你唔乖嘅話。來都來了，擺個煤炭入去，係還是兩手空空。
係啦，但係冰島嘅聖誕老人就會擺樹仔、爛樹仔咁樣咯。係啦，就有少少唔同。但係其實呢，有冇諗過聖誕老人嗰啲禮物喺邊度嚟㗎？佢自己變出嚟，定還是偷人哋嗰啲㗎？咩啊？係佢啲精靈喺一個工場入面整㗎嘛？係咩？係啊，搞錯啊！我唔知。佢有一班着住綠色帽、綠色衫嘅精靈，跟住就喺聖誕前就會開始開工，跟住係啦趕工，跟住整禮物包禮物噶嘛，有個聖誕工場噶嘛。廉價勞工。哦，我諗起嗰啲電影啦。係啊係啊，你要睇多啲聖誕電影啊！我真係好冇童趣啊！係啊，真係。係咁，其實呢，除咗我今日介紹嘅 Grýla 同佢13個仔之外呢，其實呢仲有啲角色呢，我係冇提到嘅，即係關於冰島聖誕嘅某啲角色啦。老豆係啦，例如13個羅生貴嘅老豆啦，聽聞佢係一個廢柴嚟，豬隊友嚟嘅，不值一提。係啊，即係佢係咩都唔做嗰啲啦，所以就我都冇特登去揾佢，都係一隻生怪嚟嘅咁樣。Grýla 其實仲有一隻貓嘅，叫做 Yule Cat。我都冇詳細睇嘅，其實因為我本身冇諗住講佢啦。簡單介紹啦，就係話佢就唔係好似 Grýla 咁樣，淨係 target 啲小朋友咯。佢就係會睇下有邊個聖誕嘅時候呢冇新衫着，跟住佢就會食嗰啲唔乖嘅人咯。好似話即係以前冰島嘅傳統，即係話聖誕前夕就會全家人一齊整新衫啊咁樣，即係全家人都要參與嘅咁樣。如果你有幫手參與嘅話呢，咁你聖誕節就會獲得一件新衫，咁你聖誕節就有新衫着啦。咁如果你冇新衫着，就代表你冇幫手咯，所以就代表偷懶。唔係代表窮咩？連布都買唔起？唔知啊，咁佢哋係傳統係咁，我諗佢哋可能都會分啩。佢會知道邊啲係有經濟援助。因為點解唔會好似資本主義社會咁樣？你窮就好窮咁樣啩？我諗。即係假設個操作就係應該每人都會有新衫着嘅，而冇新衫着嘅話，就代表你冇幫手整。即係傳說係咁咯，傳說係咁咯。咁佢 target 完佢之後會點啊？會食咯，好似 Grýla 咁樣食人嘅。哇！佢仲狼喎，可能就係嗰隻貓食咗個廢柴老公。唔係，佢應該仲喺度，佢個老公，只不過我冇詳細揾啫。就因為佢冇幫手整新衫，可能係。我都喺 YouTube 嗰度見到有一組啦，冰島 YouTuber 一男一女嘅，我唔知佢哋咩關係，冇詳細研究。佢哋都有介紹，即係佢哋嘅冰島聖誕傳統啦，佢都有輕輕講下呢隻貓同埋個老豆嘅咁樣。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下，都會擺個 link 喺 IG 嘅咁樣咯。咁即係其實而家冰島人都會相信有呢13隻山怪 AKA 聖誕老人嘅存在。係啊，有啊，佢哋而家都應該係慶祝聖誕節嘅時候，都係會可能有人扮呢13隻嘢咁樣咯，好似我哋有人扮聖誕老人咁樣，都同巴巴亞嘎有啲似，即係佢哋嘅背後都好似係有一啲教化作用咯。係啊，即係叫小朋友要點點啊，唔好太夜瞓啊，食嘢要食乾淨啲啊之類，都係嚇細路嘅手段，而自己又講唔聽，所以要出動山怪。係啊，真係。真係要透過恐嚇嘅手段嚟令到啲小朋友知驚。係啊，我覺得幾好啊！即係通常係自己阿爸阿媽唔會聽噶嘛，即係淨係會聽其他人講噶嘛，啲小朋友。咁我咪會有13份生日禮物。如果我嗰年真係好乖，你去冰島過一次聖誕，話俾我知。不過我哋都嚟到冰島咯，你哋可以擺對鞋喺個窗台嗰度。但我哋已經過聖誕啦，唔好意思，我太遲啦。咁睇下我哋下年聖誕前會唔會再嚟冰島啦？再嚟就體驗下啦。即係佢哋而家已經唔會驚嗰13隻嘢，即係頭先話可能會白門啊，可能會偷嘢啊嗰啲，啲人已經唔會驚佢哋會有呢啲行為，而係覺得佢哋已經乖啦，已經只係做聖誕老人嘅角色咁樣。我唔會噶啦，唔會。Captain Violet，下次有冇 tips 啊？我下集都係會講一啲比較神秘嘅嘢，同一啲神秘力量有關，同巫師有關，同啲黑魔法有關。我係咪估過啦？之前佛地魔，我唔記得咗。咁熟嘅。好啦，咁如果未 follow 我哋 IG 嘅，記得
去 follow 翻我哋 IG legendship20，like 下我哋啲 post comment 同埋可以留言俾我哋噶。另外我哋仲有個 YouTube channel 都係20號，都係 legendship20啦，上面會有啲精華片段，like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而家我有啲肚餓啦，我哋不如上岸啦，期待一下我哋上岸之後有啲咩可以食。好啊，拜拜，拜拜。